大家好，今日我哋介紹嘅水晶咧，就係見到呢隻色好靚嘅、好深嘅酒紅色咁嘅，係啦，我俾大家望一望先啦，見唔見到佢嘅酒紅色？係啦，好靚咧，成條都係咁嘅色嘅。咁佢咧呢條嚟講咧，都算係透噶啦，係啦。咁呢條叫做咩咧？其實咧佢就叫做紫牙烏。咁但係紫牙烏咧，其實都係石榴石嚟嘅，咁就係比較靚質嘅石榴石。咁通常酒紅色呢隻咧，先可以叫做紫牙烏嘅。係啦，咁佢有咩功效咧？主要就係可以促進下啲血液循環啦，改善下一啲血虛啊、手凍腳凍嘅呢啲婦科嘅問題嚟嘅。係啦，咁佢仲可以增強下活力啊、自信啊，減少你一啲疲勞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呢條嚟講咧。size 係幾多咧？我哋又望一望佢啦，7M 到啦，7.3嘅。嗱，咁呢條戴上手嚟講都幾靚嘅，係咪好靚咧？嘅色仲出啲添，個酒紅色。嗱，好啦，今日介紹嘅就係咁多啦。呢條紫牙烏係啦，咁大家中意呢條片嘅可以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啦。想跟得貼啲嘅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